一河之隔嘅深圳，單價2萬幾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7000幾，呢度有條河仔啦，比較細嘅河仔，跟住對面馬路咧就係深圳嚟㗎啦。跟住容積率咧係非常之低，2.4，綠化咧接近40% 嘅，咁啊綠化率係非常之高咯。咁而家咧佢呢個得房率咧更加係達到90%嘅。跟住咧我哋呢座咧就係8座啊，8座係樓王嚟嘅，大積為主，呢個係3+1房嘅，咁點解加一咧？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露台嘅位置，咁但係咧，你可以封咗佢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康華地產 Andy 井。嗱，而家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嘅話咧，我哋公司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業主嘅，又或者得乜嘢隨時聯絡翻我 Andy 井，打呢個電話就冇問題㗎啦 ，WhatsApp 都得嘅。亦都可以啦，隨時上翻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18室上嚟攞翻資料啊。今日咧 Andy 井咧就嚟到呢個位置，真正嘅邊界位啊，深圳同埋惠州嘅邊界位。對面咧一河之隔嘅咧，其實呢度中間係有條河仔嘅，我哋呢個角度睇唔到。對面就係深圳㗎啦，呢啲樓全部都係深圳。白色嗰架嘢咧，而家係廠房，未來係深圳坪山一個商場。對面嘅一手樓，而家全部單價2萬幾起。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惠陽嘅白石，單價咧講緊7000幾蚊已經係有交易㗎啦。亦都可以睇睇呢塊板。而家我哋今日睇個樓盤咧就係木雲左岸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白石嘅位置。呢度有條河仔啦，比較細嘅河仔，跟住對面馬路咧就係深圳嚟㗎啦。白色嗰個建築物咧就喺呢度啦。嗰個未來嘅商場啦，深鐵嘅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啊不如咧我哋直接入去銷售中心嗰度了解咗先啦。咁而家我哋個樓盤個位置咧係屬於呢個惠州惠陽嘅白石啊。咁我哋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呢個深圳嘅14號線嘅沙田站。咁距離我哋呢個樓盤咧大約係1-2個字到嘅車程就喺度到㗎啦。上邊呢個圖嘅上面就係惠州啦。跟住隔咗條河下邊咧就係深圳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個位置咧，深圳同惠州嘅邊皮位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呢個惠州嘅價錢買樓，另外亦都可以享用到呢個深圳嘅配套同埋深圳嘅地鐵，咁啊最近就係呢個沙田站啊，跟住我哋可以坐翻呢個地鐵啦，14號快線啦，直接翻到去我哋呢個福田嘅江夏北，跟住咧喺江夏北再轉翻呢個10號線咧，就可以翻到我哋呢個福田口岸啦。咁如果你話唔想坐地鐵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坐高鐵翻香港嘅。咁距離我哋呢個樓盤咧都係講緊3-4個字到嘅車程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深圳嘅坪山站。跟住咧我哋坐翻呢個高鐵咧，大約都係講緊10個字到嘅車程時間啦，就可以翻到我哋呢個西九噶啦。咁大致上個交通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我再講一講個配套啦。咁本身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，樓下同埋隔離左右都有好多民生嘅鋪頭做緊生意㗎啦。咁距離我哋呢個樓盤200米咧，有個大型嘅超市大潤發啊。跟住我哋樓盤斜對面咧有個昂鵝車輛段嘅。而家暫時嚟講係啲廠房嚟嘅。一陣間我哋上示範單位咧都睇到嘅。咁呢個昂鵝車輛段咧，未來咧係規劃咗一個商場嚟嘅。佔地咧而家係40萬平方，非常之大啊。咁當然啦，需要等一等嘅，未有咁快啊。跟住我哋樓盤後邊啦，亦都係有個比亞迪嘅產業園啦，同埋咧我哋附近亦都有好多嘅醫院嘅，有好似呢個坪山區中心醫院啦，坪山嘅婦幼保健院啊，坪山中醫院啊等等啦，咁都係非常之近我哋嘅樓盤嘅，都係講緊幾公里嘅範圍以內嘅事嚟嘅啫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唔想去到幾公里以外嘅，咁我哋附近亦都有個白石醫院，自己惠州嘅醫院嚟嘅，私人嘅，咁都係講緊幾百米嘅距離嘅啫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大致上呢個區位圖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咁我講一講個沙盤先。而家呢個沙盤咧，呢個就係我哋樓盤嗰個佈局啦。咁唔算話特別大。後邊就係幼稚園，前邊咧就係嗰啲鋪頭、地商嗰啲啦，中間就係嗰個平台花園啦。咁有泳池嘅，有2個泳池，一個成人池，一個小朋友池。另外亦都有啲跑道啊，同埋有啲遊樂場啊嘅設施啦。咁而家咧發展商咧主推嘅咧就係呢個5、6、7座同埋第8座嘅大積啦。5、6、7座嘅戶型咧，最主要就係89平方至到116平方嘅單位啦，3房為主啦。跟住8座咧有啲大積嘅去到4房嘅140平方嘅。咁我哋今日主要講嘅咧就係呢3座先，呢3座嘅戶型。咁89平方啊至到116平方啊呢啲咁嘅單位先啦。佢有2個價錢嘅，無坯價咧就係79蚊單價，如果有裝修嘅話咧就係8800蚊單價。咁一陣間咧我哋上去咧亦都會比較一下究竟呢個裝修值唔值嘅。咁同埋咧講埋呢個樓盤嘅少少資料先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啦個車位亦都非常之充足嘅，1比1.3，跟住容積率咧係非常之低，2.4，綠化咧接近40% 嘅，綠化率係非常之高咯。咁而家咧佢呢個得房率咧更加係達到90%嘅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實用咧？我哋而家直接上去呢個示範單位度睇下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去之前咧，亦都可以睇睇嗰個平台花園啦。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花園，佢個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呢度達到係40%嘅，容積率係2.4啦。咁而家咧我哋發展商主要賣嘅咧就係呢幾座啦，5、6、7座係啦，5座、6座、7座。
咁如果內園嘅景觀咧，就係望翻我哋呢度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座咧就係8座啊，8座係樓王嚟嘅，大積為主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321咁樣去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內園咧，亦都有泳池啊，亦都有啲兒童遊樂場啊。嗱，咁同埋有啲好長嘅跑道啊、球場啊，都係有齊晒嘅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直接上去睇咗個示範單位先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呢一層啦。咁而家我哋個位置咧就係3座啊。咁我哋睇嘅咧係實體樓嚟嘅，因為呢度係現樓嚟㗎啦，入咗貨㗎啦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哋睇到呢個就係嗰個lift 嘅大堂啦。咁佢每一層咧有2部 lift，有4個單位嘅。咁大致上咧，我哋賣嘅5、6、7座主推嘅座數咧，都係嘅格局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嗱，咁而家我哋第一間睇嘅咧就係116平方嘅單位啊。呢個係3+1房嘅。咁點解加一咧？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露台嘅位置，咁但係咧你可以封咗佢嘅，做翻間客房又或者書房。又或者老人家房都係冇問題啦。跟住咧呢度有個鞋櫃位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個客廳啦。咁啊兩邊廳，咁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睇先嚇。嗱，呢個方向咧就係向南嘅，望翻浪園個景觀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嗰個幼稚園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嗰個內園啦。咁啊綠化率咧都有成40%嘅，比一般屋苑係高啦。咁同埋容積率咧都係講緊2.4嘅啫，非常之低㗎啦呢個。嗱，咁啊南北對流啦。咁個開間咧約莫係3.9米嘅，係啦，都幾闊嘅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呢邊咧就嗰個飯廳啦，飯廳就會窄翻少少，3.2米嘅開間嘅啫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埋個廚房個位置，係啦，咁啊一個長形嘅設計啦，咁啊一個長 U 啦，嚇，咁呢邊咧亦都可以放到個單門嘅雪櫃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出嚟睇睇個景觀啦。呢個係向北啊，呢個方向向北嚇，南北通嘅單位嚟嘅。嗱，咁我哋望翻出去咧，就係一啲嘅山景啦，同埋一啲田園景啊。咁呢啲咧就係原居民嗰啲 house 啦。咁我哋望翻出去咧就非常之舒服嘅，綠油油咁樣，鳥語花香，有啲雀仔叫嘅。咁同埋下邊咧就係有啲跑道啦，咁樣都係屬於我哋屋苑嘅範圍嘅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哋主推嘅第5座啦，咁係有呢個單位嘅，咁佢個景觀咧都係望翻外圍同埋個內園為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睇啲房啦。嗱，呢個係第一間房，非常之大嘅。咁嗰度有個窗台嘅位置，咁睇下你需唔需要偷埋嚟用啦。其實咧，呢個窗台咧係可以駁得嘅。跟住咧都係望翻個內園個景觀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睇嗰個客廁啦。嗱，咁呢度咧係有架嘢咁啊點沖涼咧？嗱，咁其實咧係可以自己駁咗佢嘅嚇。咁啊，到時駁咗佢之後咧就可以做翻個企缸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咁呢啲窗台咧，呢個屋苑係其實係駁得嘅。咁駁咗之後咧，嗰個空間咧就會大好多啦。跟住我哋再睇埋嗰個主人房。嗱，個主人房咧都唔細嘅，係啦，景觀都係望翻內園啦。跟住呢邊咧就可以三邊落床啦。咁其實呢個窗台咧亦都係可以駁咗咧就更加大啦。跟住呢邊咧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做到個衣帽間啦，做到個衣帽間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啦。咁啊，洗手間同樣咧都係有架嘢咁喺度啦，咁啊到時自行駁咗佢啦，咁就可以做翻個企缸啦。咁我就報翻個價錢啦。個總價咧，嗱佢有2個嘅，一個就毛坯價，一個就係裝修價啦。咁我報個毛坯啦，咁個毛坯咧個單價大約係79蚊到嘅，個單價非常之平啦。咁個總價亦都係大約係91萬6千幾啦。個首期咧係13萬7千幾，月供咧係3300蚊左右嘅。咁如果你話要埋裝修嘅話咧，講緊都係8800蚊嘅單價嘅啫，加多900蚊左右就可以有埋裝修嘅。嗱，咁就我覺得有埋裝修咧就會着數啲下一個價錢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就睇埋有個裝修嘅交標係點樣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第6座啊，第6座亦都係發展商主推嘅單位啊。咁就我哋而家睇呢間咧就係89平方嘅單位，咁同埋咧有個加咗錢嘅裝修交標，咁亦都可以順便睇埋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一個鞋櫃啦，好簡單嘅鞋櫃。跟住呢邊咧亦都有個指紋密碼鎖嘅。加裝修咧就有埋噶啦，跟住而家眼見嘅咧就係咁樣裝修俾你噶啦。咁啊呢啲咁嘅牆身啦，白色乳膠漆，跟住地磚又灰色地磚咁樣啦。咁款式咧基本上就係咁樣，但係咧你可以改嘅，改嘅話咧個價錢可能咧就會再多少少咁樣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睇睇個廚房先嚇。呢個89平方嘅廚房咧都幾大喎，都幾深。咁同埋亦都個採光非常之唔錯啊。跟住咧裝修嘅話咧有埋啲櫥櫃啦，咁啊同埋呢個3寶啦。咁啊雪櫃咧，亦都可以放到入個廚房噶啦。跟住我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嗰個飯廳嘅位置啦。跟住客廳個開間咧係約莫3.5米到嘅開間。跟住我哋出嚟睇睇個露台同埋個景觀。
嗱，咁而家我哋呢個方向咧就係東南方向啦，前面就係我哋嘅屏山區啦，深圳嘅屏山。跟住咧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淡水個方向啦，最高嗰座咧就係嗰個城結中心啦。咁啊好多嘢玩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前面呢度咧，未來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嚟嘅，佔地係40萬平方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時間係需要嘅咁係深鐵嘅發展嚇。咁下邊啦，咁亦都係整緊啲路啦咁所以暫時嚟講係比較撈舊啲。咁亦都會有啲原居民嘅村屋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睇啲房啦。同埋啲洗手間。咁我哋睇咗個廁所先啦。佢個裝修咧，好老實就真係比較簡單啲嘅，連個企缸佢都冇做咗出嚟嚇。咁要自己搞翻。咁啊一個基本嘅裝修啦。咁啊鏡櫃啊、星盤都係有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睇呢間客房。佢個窗台係駁咗㗎啦。原本呢個位置咧就係個窗台嚟嘅。咁樣駁咗之後咧，就會個空間就會大啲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埋呢一間房，另一間嘅客房啦。咁啊駁咗之後咧，就會係咁樣啦。如果你唔幫咧，好老實，你一定會偷埋個窗台位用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加錢做呢個裝修嘅話咧，發展商係會幫你幫埋嘅。咁同埋咧個窗都幾大啊！呢個客房。跟住我哋最後睇埋個主人房，呢個就套廁啦。咁啊好彩呢個套廁咧做翻個企缸俾你啊，都夠闊。係啦，咁啊呢啲全部整好晒俾你嘅。跟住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同樣啦，佢都係駁咗個窗台嘅，原本有個窗台嘅位置。咁駁咗之後咧，咁啊衣櫃可以放翻呢邊，跟住可以做翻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啦。景觀就同呢個客廳係一樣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咧，真正係發展商主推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報埋個價錢啦。呢個89平方嘅3房2衛嘅單位咧，如果你話冇裝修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大約係70萬3千蚊左右啦。個總價，首期咧就係大概係10萬蚊鬆少少，月供咧都係講緊2600蚊到嘅啫。咁如果你話要裝修嘅話咧，個單價就大概係8800蚊左右啦，多900蚊到嘅單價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啦。咁就啱啱我哋見到個裝修係點樣啦。交咗900蚊嘅裝修咧，就係咁樣噶啦，900蚊一個平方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我睇法啦，喺出邊1500蚊至到2000蚊咧，其實可以整到好靚噶啦，特別喺惠州呢啲地方。咁所以咧，當然視乎本身嘅需求啦。中意收樓有埋裝修嘅，就可以選擇翻佢哋嘅裝修啦。咁就總結翻呢個樓盤啦。呢個樓盤我覺得最大優勢啦，就係嗰個地理位置啦，非常之近深圳，咁對面就已經係深圳嚟㗎啦，一河之隔嘅啫。咁嚟緊亦都有個大型嘅商場啦，咁亦都可以向到深圳嘅配套同埋地鐵嘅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同埋咧個價錢過咗對面一手樓2萬幾嘅單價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咧最平7000幾8000幾都可以搞到。咁嗰個性價比咧，我覺得呢邊咧係幾高嘅，南深呢邊。咁當然有啲人一定要深圳呢兩個就冇辦法啦。如果你話真係冇乜所謂嘅，其實可以比較埋呢邊嘅南新嘅邊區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係現樓啦。周邊嘅配套亦都係成熟晒㗎啦，唔計個商場啦，個商場要等嘅。咁我哋附近咧亦都有其他屋苑啦，同埋有一啲嘅村啦。咁所以咧新嘅超市啊，又或者一啲嘅街市啊、食肆啊嗰啲，全部都係齊晒㗎啦。咁好似有大潤發啊嗰啲都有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樓盤嘅生活咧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至於唔好嘅地方咧，亦都有嘅。就係我哋周邊嘅環境，我覺得咧係比較差咗少少啊。比較多嗰啲村屋啦，亦都多嗰啲廠房啦。咁同埋咧好多路啊都喺度整緊。咁所以咧嗰個城市面貌咧可能會係爭少少咁樣嘅。咁同埋咧呢邊咧雖然話可以享用到呢個深圳嘅配套啊，咁但係其實咧距離我哋呢個最近嘅沙田站咧係有少少距離嘅。你行肯定行唔到㗎啦，你叫車或者自己揸車嘅話咧，大約係2個字到嘅車程啊，咁樣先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深圳嘅14號線嘅沙田站。咁就大致上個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大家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又或者可以想比較其他林森邊區嘅樓盤啦，咁當然啦，亦都可以隨時聯翻啦 Andy 鄭啦，打上面呢個電話咧就冇問題㗎啦 ，WhatsApp 都得嘅。咁同埋咧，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嘅話咧，我哋公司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業主嘅。又或者啲咩隨時上翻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18室上嚟攞翻資料啊。咁我哋今集差唔多㗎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